謝霆鋒講話要開 show 嗰陣，有個00後嘅妹妹仔問我：謝霆鋒係咪就係嗰個整嘢食幾叻、拍電影又打得幾型嗰個靚仔？乜原來佢仲識開演唱會嘅？我聽到笑咗出聲。佢哋唔知道謝霆鋒對於我哋80、90後嚟講，佢唔淨只係一個藝人咁簡單，佢就係我哋青春嘅本心。當佢一拎起支吉他開口唱，我個心嗰一刻真係噼啪一聲跌咗落回憶殺入面，個畫面即刻翻晒嚟。以前匿埋喺房入面抄歌詞唔願瞓， MP3 播住，因為愛所以愛。睇見班上個個男生都學謝霆鋒嘅髮型，扮晒酷，然後攞住支掃把扮識彈吉他嗰樣，真係好搞笑。嗰陣我哋好單純，冇咁多計較，愛得起，傷又傷得起，跌低咗都會死撐住爬返起身。謝霆鋒開 show 唔止係佢返嚟，係我哋成班人一齊返咗入青春入面。點解成個香港娛樂圈都捧場？因為大家心入面都有個謝霆鋒。你第一首聽謝霆鋒嘅歌係邊一隻啊？喺評論區留言話俾我哋知，等00後都知我哋嗰個年代係幾癲幾勁。